驚錄到你啲。講下啫，即係個背面咁解。阿 Sam 哥你都上緊喎，食緊。幾點啊而家？ O K 喎，依家6:30。好，上課啦。佢 call 曬。今日我哋上學啦，最新一堂，亦都重要一堂。好啦，有消息多。我哋咧今日就講緊係呢樣嘢講好重要嘅嘢。好重要。發生唔同事情嘅上學特徵，即係上學特徵啦，我哋講啦。係點睇？舉例一，譬如話係教練咗手機未啊？記住，因為你暗得滯，你嗰個位係。婚姻失敗上點睇？譬如婚姻失敗點睇？係乜嘢上學特徵？男嘅婚姻失敗個相係點咧？女嘅婚姻失敗個相係點咧？我哋要講啦。譬如話范官非個相係點睇咧？范官非唔會有1年365日都范官非㗎，亦都唔會係出世到老嘅都范官非㗎。其實嗰個時間范官非點樣睇到佢嗰個時間范官非咧？相嘅特徵係乜咧？好啦。大病嗰段時間咪大病喎？乜嘢上學嘅特徵會令到睇到你睇出嚟佢大病咧？好啦，4嗰段時間佢發橫財，佢點解發橫財咧？同呢個相關嘅就係正財甚店。大利有咩唔同啊？點睇呢個正財大利咧？嗰個唔係喎，嗰個橫財大利喎，點睇咧？係咪？咁啊，仲有啲咩嘅問題走出嚟啊？第6個係講有啲咩好？受傷咧，意外就同疾病唔相同嘅，同病唔相同，意外。好，仲有啲乜嘢啊？婚姻失敗咧，有咧係刑剋分離係唔相同嘅。刑剋啦，刑係分啦，剋就剋死對方。個女方睇啦，點樣刑點樣剋咧？好，仲有啲咩問題？我哋列晒出嚟，點睇同上學？第7。突然間走嗰啲有冇睇到㗎？嗰啲就即係大兇險啦。大兇險，大兇突然間走嘅。好。升職咧，或者事業咩？大兇險嗱，我就睇佢哋話係短命相，點睇？邊相我睇到短命？我調翻轉頭長命。有咩特徵咧？長命都有長命特徵啊，短命有啲咩特徵啊？奸狡之人，奸狡相，好，仲有咧？老實相都有㗎啦。個老實調翻轉，咩都有嘛，有正有反㗎嘛，係咪？有正老實相。做啲乜嘢？聰明同埋愚蠢都唔使睇啦，係嘛？聰明愚蠢，係咪你有5隻啊？你照咧，好似我正話隻喎。有第2隻嘅咩？中國食呢個好食。邊有隻咩啊？正我隻好食咩啊？嗰隻士多啤，嗰隻係榛子嚟嗰隻係，好食咩啊？呢隻好食啊？我都冇比較過，我冇食過。但係呢隻好食啊？好食。呢隻食朱古力好食啊！人哋食埋第2隻啊，即係話。最好食係士多啤梨。咪係咯。你要唔要啊？士多啤梨。我都係 dry 人㗎。係啊。翻嚟手正㗎。我中意係 dry 好食，我覺得我中意 dry 多過嗰個黑人啊。仲有啲咩問題？我哋列晒出嚟，點樣睇？ 11樣喎。移民章。哦。得個移民嘅。喺電話位。上次我上移民章。移民嘅。好咧。所以我哋話呢堂好緊要㗎，最深一堂，我哋交足功課㗎，最深一堂我哋都唔會本地㗎。
都會講好多嘢嘅。桃花相嗰啲咁嘅。啊，桃花多，桃花多，多桃花啦。多桃花。哇，講唔講晒啊呢一堂，大佬。熟啲。我已經講唔晒。13樣夠喎。知道上一堂開始講，不過上一堂要講你八角卦。上一堂我講八角卦，記唔記得你講阿基平？我從佢嘅面相睇到個仔跌親啊！記唔記得啊？你喺咩度啊？你哋米市上堂咩上堂？你睇到我睇話基平個仔跌親啊？係咪？如果你喺咩度啊？上堂？ Given 啊，Given 係嘛？邊個叫 Giffen 啊？而家上我書，佢上一堂係親自嚟上嘅。你有冇上上堂？坐呢個位嘅。係啊係啊。如果你有冇上啊？有。好啊 ，Hello 開文。你好你好。上一堂我就係、從基平嘅面相話佢個仔呢排跌親啊，跌咗中咗啊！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呢個近宮嗰度仔女嗰個。近宮嗰度啊，我就睇到個黑影啊，所以咧呢排個黑氣咧就睇到個仔跌親。希文喺咪就嗰陣時啊？嗱，呢個相我咪黑親人嚟啦嘛。係啊。嗱，我哋喺呢度上呢個課程裏邊嚟講，文王卦有文王卦嘅黑親人。係啊。好準。阿 Dennis 知唔知文王卦嘅黑親人啦？勁啊，好勁啊！勁到你唔信我啊！係啊。阿紫薇都似我紫薇嘅黑親人。更加準。黑親嘅。一講我係貪狼喺呢個疾厄宮，即刻講佢係會俾平足，黑親嘅喎，呢樣嘢真係唔係講笑嘅喎。屯王喺邊度啊？我嗰頭嗰度黑親人咧。係啊。上一堂我睇阿基平嘅面相，咦？你個近宮講仔嘅近宮，細路嘅近宮，有黑影喎，氣色差喎，你個仔跌親。真係。我中咗喎，又話好恐怖喎，原來真係玄學呢樣啫，唔到你唔信喎。你咪唔信喎，嚇親你喎。好啦，我哋列咗咁多問題，點睇咧？第一個問題啦，唔好列太多啦，你講唔到咁多。婚姻失敗嘅問題，刑克。男人克妻咧，呢兩邊奸門笠落嘅。我見過啲實例嘅。有一個男士，佢結咗婚，生咗仔女。個仔女咧係幾歲？個老婆就病死咗。真人真事嚟嘅，恐怖。兩邊奸門笠入去嘅，奸門係夫妻宮，好準嘅呢個都幾得人驚。奸門夫妻宮。呢個就係黑妻。相反咧，即係如果女性同黑夫咧，就變咗奸門深入啦。仲有女性眼露，隻眼好似突出嚟咁嘅，佢唔係近視。金魚眼啊！係啦，好似金魚眼咁突出嚟嘅，呢啲係刑夫。刑夫或者黑夫，唔係離婚就係、老公係走人瓜得嘅，仲有啲女命裏邊嚟講咧，把聲好似男人聲，呢婚姻又唔成功嘅，刑夫。拆聲。刑夫。係喎，好準喎呢個，我覺得係好多都係咁。好準啊！